以便檢查旅遊證件。多謝。各位旅客早安，乘搭香港快运航空665发前往首尔仁川的旅客请注意，如果您已在網上辦理登機手續且尚未前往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。哇，今日咧嚟到機場咧，轉頭咧就會咧搭飛機咧去首爾嘅。哇，出咗名，好難先至入到去嘅 Plaza Premium Lounge 啦，就喺禁區啦，近1號閘口呢一個 Plaza Premium Lounge 啦。咁咧今日啊，完全咧直行直過啊，唔多人。因為點解呢？因為咧我係搭今朝早7點鐘機去首爾啊，咁而家咧只係咧5、6點嘅時間，所以點解咧咁少人？而家咧就可以咧即刻入去咧享用呢一個 Plaza Premium Lounge 啦。經過簡單嘅登記啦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入到 Plaza Premium Lounge 噶啦。咁我已經登記咗噶啦，咁而家咧就直接入去影俾大家睇下先。話一行入去其實人都唔少噶，跟住忍唔住咧就即刻走過去啦，睇下係咩嚟嘅。呢一個咧應該係簡單嘅 salad bar。好，影翻個環境俾大家睇先。雖然係咁早嘅時間啦，但係你見到啦，都坐咗好多人噶啦。呢個機場貴賓室啦，都算好大，好多座位噶啦。我哋行到入邊呢度位置啦，都揾到我哋4個人坐嘅座位嘅。呢度嘅嘢食嘅種類咧都唔算話好豐富好多嘅，但係以早餐嚟講啦，一定食得飽嘅。嗱，頭先簡單啦，見到一啲嘅麵包啦、點心、雞蛋啦，而家見到粟米啦、金針粉。個個客人咧，基本上咧都好守規矩嘅，咁喺度排隊啦，就慢慢咁樣行入嚟攞嘢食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攞個河粉嘅位置，我初時都唔知，原來佢一路煮咧就擺喺度俾人攞嘅。咁應該呢一度咧都算係比較 signature 嘅食物嚟㗎啦，就係港式魚蛋河粉啦。相信基本上咧每個入嚟嘅客人咧都會食呢一個魚蛋粉嘅，所以呢位姐姐咧做到冇停手啊，見佢一路係咁筆啦，跟住咧就係咁俾啲客人嘅。跟住就行返入嚟啦，就係飲品嘅位置啦。咁有啲蘋果汁、水同埋橙汁嘅。咁喺飲品呢度隔離啦，就係牛奶啦，因為咧就係貨整 cereal 嘅啦。再隔離咧就到酒類嘅位置啦，紅酒、白酒，後邊有紮烈酒嘅，跟住就到啤酒同埋提供2款嘅 snack 啦。呢一度啦，仲可以咧俾你自己斟凍水、熱水、汽水、咖啡，仲有茶嘅。各位早晨啊，而家只係5點零鐘咋，飲返杯咖啡提提神先。我咧第一 round 就出去攞咗呢一啲食物返入嚟啦，河粉啦、麵包、燒賣、少少金針粉嘅。呢度食物嘅味道都算 OK 啦。唔記得咗話俾大家聽啦，我點解可以入到嚟呢個機場貴賓室？其實就因為啦，我係 Trip.com 嘅白金會員啦。咁我用 Trip.com 買機票，咁佢就可以啦，俾我咧免費入到嚟呢一個機場貴賓室啦。指定動作嚟到機場貴賓室，當然要有翻1000蚊。而家係朝頭早5點58分，飲返杯一陣間上機瞓覺。呢度仲有啲小食嘅。啱啱咧出去攞酒嘅時間啦，跟住咧就再睇到啦，原來咧佢都有一個地方啦，就係咧可以俾你咧自己看啲麵包㗎，咁所以咧呢一度早餐咧都可以看麵包食嘅。可能呢個機場貴賓室咧生意實在太好啦，咁我見到咧佢呢度咧係唔提供咧支裝水㗎，所以咧就大家唔使諗啦，可以喺呢度攞支支裝水啦，免費去機上邊飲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呢一度嘅體驗係 very good 嘅，好滿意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鮮哦，都係睇佢腍啲。潑出去啊！到呢個路良津水產市場嗰度食海鮮，夠唔夠大隻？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4日3夜嘅韓國之旅話咁快就完結啦。而家又返嚟仁川機場，準備搭飛機返香港啦。嗰度搭 lift 上4樓就到㗎啦。
喺仁川機場啦，今次咧我就揾到啦，就可以嚟到呢一個叫做 Sky Hub Lounge 嘅機場貴賓室。喺仁川機場返香港之前啦，就可以入到你呢個機場貴賓室嘆下先，做個簡單嘅登記啊，我就成功入咗嚟呢一個 Sky Hub Lounge 嘅機場貴賓室啦。影個環境俾大家睇下，都幾靚幾新淨㗎，感覺好舒服。即刻出去睇下有啲咩嘢食先。而家咧夜晚大概就嚟8點鐘㗎啦。咦，估唔到一行出去咧，竟然第一個見到嘅係 cereal 喎。跟住啦，呢度就有五穀米同埋白米啦。點解呢？因為韓國啊可以食拌飯啊。你睇下隔離有幾多配菜同埋醬料，跟住就有水果啦。呢度咧就有2款嘅湯提供嘅，應該有一個係牛肉海帶湯，應該係醋汁沙律菜。沙律汁，有啲鬆餅、麵包、炒飯、牛肉，哇！呢一個係雞肉、薯條、啲炸物啦，仲有辣炒年糕同埋魚糕串。沙律菜嘅醬汁。水、咖啡機、汽水機、2款果汁，仲有呢個 Kelly 牌子嘅 beer，跟住仲有呢個 bartender for cocktail， 真到 white wine 白酒。酒啊，烈酒啊，冰，哇！仲有 macaron 啊，跟住上面有啲咖啡飲品同埋水。見到有人用呢，我即刻咧就去拍啦，八卦下睇下係咩嚟㗎？呢一部機咧應該咧就係提供 whisky highball 嘅，咁就係唔同顏色啦，就已經係代表啲唔同嘅酒類咯。啲杯啦，大人杯、小朋友都有㗎。下邊你冇留意嘅地方仲有㗎，其實佢有提供各款嘅杯麵啊！哇，好正！位係咪叫做？試下先，整個拌飯食，整咗碗好簡單嘅拌飯食。簡簡單單攞返一杯白酒先，咁佢呢度咧就有個雪櫃啊，係雪住白酒嘅，入邊咧就有2款，咁揀返你自己中意嗰一款啦，喺上邊攞返個杯斟返就可以噶啦。招牌動作，飲個熱水，好開心啊！成功咧入咗嚟呢一個 Sky Lounge 啦。咁我今次咧係點樣入嚟呢個 Sky Lounge 嘅咧？咁其實咧，如果你係擁有咧 JCB 嘅白金信用卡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用佢個 E-Lounge Service 啦。咁1年咧就可以入2次呢一啲嘅機場貴賓室咯。咁我之前一路都用唔到啊，佢成日都話唔知冇登記啲乜嘢就係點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咧就查清楚先，咁先至再過嚟 join 先。耶！今次成功入到嚟啦，好開心啊！真係。每個國家嘅機場貴賓室啦，咁啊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嘢食啦，係咪？好似我之前喺香港咁樣咧，個個咧就食下魚蛋粉啦，跟住有試過咧就係焗豬扒飯啦。咁嚟到韓國嘅機場貴賓室啦，咁咧我就見到佢咧就係拌飯。飲品方面咧，佢就有提供真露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即刻食翻你特色嘢先。仲有個好開心啊，去飲麻嘅啦，呢碗飯咧係齋嘅，所以真係十分之健康。咁所以食完呢個，我陣間都會去攞翻啲肉嚟食，去 balance 一下先至得。好健康嘅米嚟，好似五穀米。太好啦！可以 feel 到啲米係超級健康。同埋今次咧，嚟韓國4日3夜啦，都冇食過拌飯，可以試翻啦。啱啱食完個拌飯，而家又出去攞下其他嘢食先。呢度啲嘢食咧就唔算話好多，但係都夠㗎啦。最主要咧就係飲嘢嗰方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。啲新嘅炒飯出嚟啊！
餐忍唔住啊，攞咗個辛辣杯麵啊，再加埋一啲紅色嘅雞啦，同埋炸物，仲有幾條薯條。又從另一個角度影一影呢個機場貴賓室嘅環境俾你哋睇下，出邊呢就係望返個機場大堂，呢度就係入邊啦。好開心啊！我調咗嚟呢一個人呢自己坐嘅位置啊。頭先嗰個位置呢，隔離呢嗰兩位阿豬媽呢係咁傾偈嘅，真係好嘈啊！你有時啦嚟到機場貴賓室呢，其實如果你一個人啊，你都係想買個安靜下自己坐下食下嘢嘅啫。咁所以好開心，而家呢調咗嚟一個比較好嘅位置啦。我真係唔知有幾多年我哋食咗辛辣麵咯，好開心！話咁快咧就享用完啦呢個 Sky Hub Lunch 啦，好開心啊！可以喺返香港之前啦，喺韓國使用呢度嘅機場貴賓室嘅。咁我今次咧就係咧用 JCB 嘅白金信用卡嘅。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，記住要訂閱、like、share， 仲可以留言俾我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今次一次過拍晒香港同埋韓國嘅機場貴賓室俾大家睇。